好啊，大家嚟深圳灣咧就要留意啦。去到呢個見到呢個綠色牌咧，就一定要靠右手邊。嗱，客車同埋的士都係靠右手邊嘅。咁你都同時小心翻啲啦，好多時候深圳灣都會擺快相啊、雷射槍嘅。咁啊，你睇下當時啲車嗱，尤其呢度50公里嗰度咧，前面有個快相位嘅，一陣傾個話你聽下。好啊，呢度盡量收翻慢去啦，因為咁樣影個快相係好唔抵啊，可以申請停牌噶啦。嗱，一點想大家非常留意嘅就係駛落呢一步嘅時候咧，嗱，我揸慢少少俾大家睇下。大家留意你嘅左手邊，留意啦，係啦，見唔見到左手邊有條路咧？嗱，就係左手邊呢條路，呢條路就係車隊行入去排隊嘅位啦。所有車隊都係呢度入嘅。點樣入咧？應該再教大家啊。好啦，而家我哋直達深圳灣落客區。咁記住，深圳灣你必須要落客之後就即刻走啦，唔可以上客嘅，因為有好多警察喺度坐喺度等你嘅。所有的士就排晒一行噶啦。嗱，今日就好似比較少車啦。呢個係第一個藍牌。嗱，今日淨係去到第二個藍牌嘅啫。啲的士就停喺度開排隊啦。咁啊，大家影住的士啦，有幾多部咧？嗱，一數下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。嗱，我哋俗稱23部瞓街就咁解啦。呢度係瞓街啦，然後入邊先係最主要排隊嘅地方。係啊，出邊只係瞓街嘅啫。嗱，會見到埋站一定有警察喺度嘅，所以你唔好試圖或者意圖企圖喺度上客，即刻拉唔傾嘅，冇面俾㗎。咁喺右手邊落客之後，一落客要即刻走㗎啦，睇到有警察落船喺度㗎啦。好啦，走咗，問得好啦，咦，咁我點排隊啊？冇錯，你係真係要行翻出邊好遠路排隊嚟，左手邊就已經瞓街邊啦，右手邊先係正式排隊嘅。右手邊嗰度啊，咁點樣去排翻呢邊嘅後邊隊咧？而家帶大家睇啦，喺度用快鏡過咗去先啊！留意翻呢度都開50㗎，大家盡量唔好開翻咁快啊！有一條路係咁樣嘅，呢條路嗱，大家望住右手邊，差唔多到㗎啦。呢條職員通道就係俾的士車隊排隊嘅，你唔係的士車隊就唔好呢度入啊，但係你呢度入就喺前面 U 翻轉頭嘅可以，我唔會提議大家喺度轉啊，因為犯法嘅。不過你喺度轉會快好多啊，你自己考慮啊。我唔會叫大家喺度轉嘅，因為犯法嘅啊。好啦，咁我唔犯法應該點做啊？好啦，我而家帶你出去出邊。好，一路沿住條路揸翻出去先，我咳一咳機先啊，出咗再話大家聽。頭先個沿路一直行咧，好啦，如果頭先我哋唔喺嗰度掉頭，可以點做咧？我哋留意下出到呢度咧，嗱，下村及流浮山，大家睇到啦。下村及流浮山，全程靠晒咗啊！駛翻落去，嗱，都係下村流浮山，駛咗落去就有個大 U 翻上去對面馬路啦。見唔見到呢個迴旋處咧？好啦，主要係呢個迴旋處兜個圈。嗱，呢個方法係合法嘅掉頭啊！咁樣你就可以踩翻上深圳灣嗰條線，喺呢度上翻去，去翻頭先深圳灣嗰度啦。我而家唔再同佢啦，就喺呢度上啦，上翻去啦。深圳灣就係咁樣行啦。咁大家睇埋港珠澳點樣排隊，機場點樣排隊，同埋機場有幾個重要嘅地方係邊幾度，我會帶大家全部一次過睇晒。咁我哋今次先睇港珠澳先。嗱，而家行緊屯赤，一出就比較最近嘅就係港珠澳啦。好，大家留意翻個出口先啊！大家出隧道口嗰陣時，全部靠晒左線。嗱，右線同中間線都係機場嘅，左線就喺東涌同埋港珠澳嘅。
所以大家如果係東涌或者港珠澳一定要靠左線，如果唔係你會好難 cut 線啊。嗱，望到個牌啦，右手邊全部機場噶啦。我哋依家先去咗港珠澳先，左邊東涌，中間就係珠海、澳門，即係我哋平時排隊的士排隊係港珠澳橋。大家留意翻，跟住旅檢大樓個牌，靠左手邊，跟住旅檢大樓個牌，千祈唔好靠右啊！私家車先去嘅，警察拉住咧又要罰錢噶啦。繼續跟住旅檢大樓個牌。好啦，如果你係排隊入場排隊嘅話，就右手邊往停車場。我哋落咗去旅檢大樓落客個位先，跟住左手邊行。旅檢大樓一直行，嗱，大家都見到清晰見到上客區、落客區，咁咪行翻落客區先啦。而家當我有個客去港珠澳大橋，嗱，港珠澳落客就全部都落晒，一路放低完，咁啊放低個客得啦，唔使理佢噶啦，等佢自己行到對面啦。點樣去翻排的士站？嗱，睇住呢度行啦。我哋行過咗呢個燈口，大家千祈唔好行錯線啊！你行錯線要兜個大圈噶啦。轉彎，好清晰嘅，右手邊機場、屯門、九龍，中間條線就係上客區，我哋行翻中間呢條線。右手邊又去翻機場啦、屯門啦或者出九龍。我哋想去翻排的士上客，就呢邊行翻呢條線，咁就要轉翻落去嘅。其實佢講咗嘅指示係都幾清晰嘅，所以大家唔使咁擔心。可以嚟到上面個牌啦，上客區分得好清楚嘅佢哋。咁我哋轉翻出去啦，唔好亂入啊！記住 keep 住呢條線。好啦，我哋 keep 住呢條線，跟住攞翻個中線，再攞翻個隔離線。記住呢條最出呢條線先係啊！大家睇到個牌嘅，其實好清晰㗎啦。出邊嗰兩條線就係機場、屯門、九龍，我呢條線就係市區同埋大嶼山的士上客區、落客區。咁我行呢條線咧，就可以入翻去的士候車區㗎啦。keep 住呢條線行，睇到啦，市區及大嶼山的士上客，呢度寫住嘅市區及大嶼山的士上客，轉入去呢條線直入就去到側邊呢個的士站輪候區啦，就係呢個的士輪候區啦，直入就係㗎啦。咁咪好似架的士咁跟住排隊咯。咁啊攞籌噶啦，輪候區就喺呢度噶啦。好啦，咁跟住有個重點啦，譬如我接波打，呢啲都係犯法嘅行為嚟㗎。不過咁啲人接波打平時會點接咧？亦都同大家講聲，好多白牌車又好，的士又好，我就見到佢哋會泊嗰度啊，我唔知啊，但係嗰度係犯法嘅。見到警察你就唔好亂嚟啦，你俾人抄埋又唔關我事啊。只不過我話俾你聽，啲人會泊喺呢度，我唔建議大家泊喺度㗎。所有 Uber 啊、的士啊，呢度就係上客啦。呢下呢邊嚟，然後呢個位上。咁呢度因為雙黃線係犯法嘅，如果大家唔怕死嘅可以排嘅。咁你話啲人好似喺邊度上咧？我同你講可以真喺呢度上嘅，好得意嘅啊！咁我唔建議大家做啊。另一個位上客咧，好啦，好似架車咁啦。另一個位就係呢度啦，啲乘客位呢度等你嘅。咁呢個位就好少少啦，又未算傷亡，未算成，但係呢個位係少啲嘅。咁你講咗個乘客上車就係呢個位噶啦，唔會其他位噶啦。咁你話至於的士站呢度咧，就輪候區，等呢度放晒的士站啲車，先喺個輪候區再放過嚟嘅。呢個就係港珠澳。好，而家大家睇機場。機場就非常大嘅，真係非常大啦。佢總會包幾個最重點嘅地方。我哋先去
最著名嘅國泰城，即係而家我右手邊呢座國泰城。究竟我哋機場點樣排隊咧？我哋而家首先落咗個大迴旋處先啦，因為東涌過嚟或者東涌去都係呢邊。嗱，大家可以揾個指標記緊嘅。我哋右手邊就係國泰城啦，即係如果你右手邊係國泰城，你就冇去錯地方啦。國泰城啊，右手邊。咁好啦，我哋跟住點行咧？即係譬如你唔知點去嘅，咪導航國泰城咯。通常排隊咧，你要留意翻機場排隊夜間咧，我日間我又唔敢肯定啊。夜間一定排到出邊嘅。點為之排到出邊咧？嗱，我哋轉到呢度嘅時候，你要留意翻有冇個工作車喺度。嗱，有，但係佢因為今日未需要排輪草啊。咁即係話俾你聽，你可以直接入草區啦。呢個就係草區啦。我哋簡稱叫草場，所有的士都要喺度輪候嘅。嗱，影下左手邊，嗱，右手邊就係消防局。如果你揾唔到個草場，就呢度啦。右手邊就係消防局，咁喺度轉過去，呢度就係的士嘅草場啦。咁你會見到有好多工作人員喺度嘅，你唔使擔心，你入到嚟瞓覺得噶啦，佢就嗌聲，佢攞張飛先走得噶啦。咁你喺度逐架輪住行咯。咁如果我而家啱入嚟，我點排啊？要跟住佢指揮，跟住前面有的士。咁你就排咗喺度。如果你想等機場排隊嘅，你就排度瞓覺得噶啦。咁你想走 ，OK， 走。呢度點去大場咧？嗱，跟住呢度排完隊攞完飛，唔代表你可以直接上客噶。嗱，呢啲位你要睇清楚啦。其實通常你攞完飛，跟住啲的士行都 OK。你唔好諗住人哋揸得慢，你就可以揸得快超過去。因為我話俾你聽，機場好特別嘅，佢哋係跟 number 去嘅。如果你前面架車係782咁計啊，而家我前面架車780，我去到我前面架車唔係782嘅話咧，你係入唔到嘅。佢會唔俾你入住，會睇下係後兩三步係咪720，即係佢可能會覺得你會超過佢，你加速快過佢。原來後邊3、4步都唔係啦，即係可能780已經走咗噶啦，咁佢先俾你入嘅。所以你唔好諗住快過去入到去就嘥氣嘅，你一定要好循規蹈矩，即係話佢開50，你都要開50就翻去噶啦。咁當然而家我唔係排隊照行啊。嗱，我哋入翻去嘅時候，嗱係咪啊？左手邊就係國泰城啊，頭先喺右手邊噶嘛，左手邊就係國泰城。然之後我哋就上呢條線，靠右手邊。睇到大家顯示到航天城、珠海、澳門、屯門，右手面就係港珠澳，右手面港珠澳，我哋跟住 P4 行，因為我哋即將去嘅地方就係 P4 停車場。大家留意清楚，唔好亂行啊！我哋跟翻呢個迴旋處。P4 機場行政大樓。攞咗飛咧，就要跟住呢條路去，我哋一直行的士上下，有顯示嘅的士上下嘅 P4。呢條路有幾個用途嘅。平時如果博覽館有大型 show 咧，你千祈唔好行翻，唔好跟路牌行博覽館啦，你一定會塞死你嘅。你要由呢度去呢邊去博覽館，你會快好多，同埋會避開晒所有塞車。所以呢條路你一定要記住點行。而家隔離又撞車啦，一撞車有排塞噶啦。
嗱，見到啊，大家嗱，頭先攞咗飛嘅人咧，輪候區又見到啊，咁全部的士就呢度輪候入去啦。綠的好，藍的好，紅的都好。啊，紅的就喺度交飛，啊，見到有個人喺度收飛嘅，喺度收飛，收完飛就入咗去真正嘅輪候區啦。好啦，所以呢度機場等緊翻，而家影富豪酒店啦。咁好多時候好多人都會去富豪酒店攞客嘅，呢邊就係富豪酒店啦。呢度其實係合法嘅喺富豪酒店攞客，只不過咧唔可以太晏。你而家入去咁講真，我酒店客 call 我咁點啫？你唔可以決定嗰個係咪酒店客嚟噶嘛？出邊係唔可以落客噶，記住啊，一定要入去嘅。一封咗你就唔可以攞客噶嗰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離開呢個富豪酒店先，我哋 keep 住部機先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教大家去博覽館嘅捷徑，唔好理個富豪酒店，都唔好理入機場排隊先。咁頭先我哋行話跟住 P4 個牌行，跟住 P4 個牌行咧，你就可以直接喺呢邊轉入去博覽館，你會快好多。因為逢親有演唱會散場咧，係會陷入混亂同大塞車嘅。即係話你喺博覽館轉出嚟，起碼要3-4個字嘅時間，或者入去博覽館都要3-4個字嘅時間。點樣可以避開呢啲時間咧？記住 P4 迴旋處，呢個就係 P4 迴旋處，即係入大場嗰個迴旋處啦。呢度係大場啊，呢個迴旋處轉咗個圈就左手邊入去啦。咁唔入咧，喺呢邊走，左手邊有個坑位嘅，睇住啊！嗱，寫住博覽館航天城。嗱，大家啲路真係一定要記住啊！你會行少好多冤枉路，如果唔係你就會不停塞車、塞車、塞車又塞車。嗱，有路牌嘅博覽館，九龍之一。嗱，由呢度入博覽館咧，你係最快嘅。如果有大型 show 嘅話，因為呢度全部都係車嚟嘅，到時。咁我的士站就喺個燈口隔離啦。正常，如果有好多 show 咧，前面全部都係車，你基本上行都冇得行噶啦。但係呢條路行咧，你就會避開晒所有塞車嘅地方，直接入咗嚟呢度呢個的士站。記住唔好去最前啦，呢度就係市區的士啦，前面大嶼山的士噶啦。呢個就係博覽館啦，記住有 show 行呢條路去，千祈唔好沿住出邊條路行，你會塞到去黐線噶。好啦，暫時機場講到呢度先。